咁但係佢話唔好阻住我做嘢，咁可能我即係之後咧再過嚟海港城嗰度同佢哋再打卡咯。哇，非常之好啊！熱切期待，同埋叫佢去睇直播啦。我哋咧就係世界各地唔同嘅角落咧都可以睇到嘅。記住喺我哋海港城嘅 Facebook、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咧都可以睇到我哋今日聖誕亮燈儀式呢個直播嘅。多謝晒 Joey 先，俾啲熱烈嘅掌聲俾阿 Joey 先啊！多謝晒你嘅分享。嗱，Joey 一場嚟到咧，咁當然啦，我哋要答謝你啊嚇。咁雖然咧我哋仲有個幾月先到聖誕啊，但係我係為咗答謝你，成為我哋咧呢個聖誕亮儀式嘅嘉賓，咁所以我哋準備咗3份嘅聖誕禮物送俾你㗎。好啦，第一份咧已經出場啦。呢一份呢，就係我哋香港迪士尼樂園拼圖襟章套裝啊！哇，係咪好靚咧？好靚啊！我近距離睇，原來真係一幅一幅嘅小拼圖嚟㗎喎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我知道咧，呢個係可以大家都有機會得到㗎喎。為大家咧就係打造一個咧就係非常之有節日氣氛嘅聖誕活動之餘，亦非常之熱心公益同埋貢獻社會嘅，咁所以咧今年好開心啦！我哋可以同香港迪士尼樂園合作啊，推出一啲限定嘅紀念品。咁我哋咧所有全數個收益咧係撥捐願望成真基金，幫助一啲患有嚴重疾病嘅小朋友去實現夢想嘅嚇。咁啊點樣可以得到呢一個咁靚嘅拼圖襟章呢？嗱，咁其實咧大家嚟到嘅時候，每一個襟章咧，我哋係賣港幣20蚊，只要你係付出港幣20蚊啊！我哋有10款襟章，你咧就可以攞到個盲包嘅，咁又可以睇下你個運氣，亦都可以做下慈善，何樂而不為咧？係咪？咁啊睇下你好冇彩啦，可以攞齊咧10款嘅襟章咧，將佢帶翻屋企啊嚇！咁啊 Joey 都可以咧為我哋去做多啲呼籲喎，係咪啊？等大家咧可以多啲嚟去支持下我哋嘅慈善啦。係啦，頭先你講係幾多錢一個？20蚊，價錢非常之相宜，係啊。咁啊換晒成套，其實都係好抵啊。咁啊，即係不妨學嚟換晒成套，送聖誕禮物俾朋友。係咪啊？冇錯啦，係啊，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啊！嗱，第一份禮物咧已經咁精美啦。好啦，嚟到第2份禮物啦喎！哇，我哋一位男同事咧攞住一紮好靚嘅花束啊！哇，我聽到嘩嘩聲喎嚇！呢一紮花束咧就係20週年奇妙派對，就係 Duffy 與好友毛公仔花束啊！哇，我見到大家都好興奮啊，同埋阿 Joey 都好中意 Duffy 噶嘛係。咁啊，除咗 Duffy 之外，其實所有都喜歡嘅都。係啊，咁因為我哋知道咧，其實 Joey 應該咧就係有好多次嘅收花經驗嘅，咁所以今次咧我哋就唔送真花俾你啦，就用毛公仔咧就砌成一個花束，咁亦都可以環保啲啦，亦都可以擺得耐啲喎。咁啊 Joey 可以咧考慮下擺喺屋企又得，又或者係工作間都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攞住呢個花束，不如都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同埋大會攝影師咧影翻張靚相先。咁我相信咧呢一個咁漂亮嘅花束咧，就係同 Joey 一齊咧，就係相得益彰啊嚇！咁啊，大家互相輝映啊，大家都咁漂亮咁靚哦，好齊啊，好正啊！以前其實好多時候咧都係幫啲小朋友去買㗎，知唔知啊？我哋係啊，今次你可以擁有咯，我自己擁有啦。係啊，因為正我想問咧，就係話 Joey 以往都有好多次嘅收花經驗啦，有冇話邊一次咧，或者邊個人送花俾你個印象係最難忘嘅咧？每一次都話今次都係最好噶啦，冇錯啦，把握現在啊嘛，把握現在活在當下啊嘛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好重要。好啦，咁我哋請我哋嘅工作人員啦，就係幫 Joey 咧保管住呢一個咁靚嘅 Duffy 與好友毛公仔花束先。好啦，嚟到最後一份啦，第3份嘅禮物。嗱，頭先已經話話聲，我相信呢一份咧更加話話聲嘅，就係裝滿咗20週年奇妙派對米奇與好友嘅袋啊！我哋有2位小朋友咧，就將呢一份嘅聖誕禮物送到去 Joey 嘅手中嘅。咁啊 Joey 啱晒啦，因為你頭先就話咧係要同啲小朋友一齊咧
去歡度聖誕噶嘛。咁我哋不如同兩位小朋友，我哋咧就親密少少，小朋友係啦。咁我哋可以一齊咧就去望住前面嘅攝影哥哥，我哋一齊影翻張相先。咁啊，大家保持笑容。哇！我哋兩位小朋友咧好燦爛嘅笑容啊！咁啊，好襯咧我哋呢一個嘅毛公仔嘅。嗱，大家見到呢個毛公仔呢個袋咧，係咪非常之澎湃啊？咁啊，大家除咗話喺香港迪士尼樂園可以買到之外，嗱，記住呢個日子啦，11月12號，11月12號啊，嚟到海港城啦，我哋呢個 Magical Christmas 嘅快閃店咧一樣有售嘅，咁所以大家咧記住多多支持啦嚇，係啦，咁啊前面咧就係大會攝影朋友，咁啊見到喂兩位小朋友都好開心喎，我哋可以笑得燦爛啲，因為我哋咧有好多好靚嘅公仔，哇好開心啊見到佢哋啊！大家哥哥姐姐都要俾啲鼓勵佢哋嘅喎嚇，我哋俾啲掌聲俾我哋嘅小朋友，當然我哋咧都要支持下 Joey 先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啊 Joey 啊，咁啊嗱，而家咧好多朋友都好興嘅，就有啲咧就係呢啲嘅公仔咧，佢哋就將